戲。係。好咯喎，咁啊，跟住我哋咧第二個遊戲，開放 chat room 點唱喎觀眾。哦，係啦哇！呢一個大家應該會咁經過寫好多頭先咧，我唔建議大家點日光之下，係咪咁唔講？係，我其實有個歌詞我就唱到嘅。好，係因為嗰首歌真係背唔到。我有多個電話喺度嘅。好喎，好，好啊。如果大家要點，我即刻幫你哋揾定歌詞。係啦，咁啊睇下先。好，期待咧同雨神12月30你12月31號係啦。嘅演唱會，咁啊一齊倒數啦。咁啊跟住日光之下，你哋係講緊頭先個答案啦，定係大家想聽雨神真係唱兩句係啦啦？你哋應該係仲答緊啱啱個答案。係啦。好啦，咁啊睇下大家咧，咁啊等點唱嘅時候咧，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嘅小編預備咗超級多遊戲俾大家啦。係喎。咁啊嚟緊咧就去翻我哋嘅校園主題啦。咁啊校園咧，我哋係會有辯論隊嘅。嗯。咁啊好哦，咯。我最驚辯論嘅。其實我都好驚，我個人係嗰啲好怕衝突嗰啲啊。我好驚辯論嘅，因為就係好你贏你贏。好，咁我哋就呢個啦。好。好，係講緊就係我哋今日嘅議題係咩咧？男歌手比女歌手更容易獲得觀眾喜愛。係啦。咁啊，你持正方定反方？你認同定唔認同啊？我唔認同。好，講下點解唔認同先。認同嘅話，我就唔使等到40歲參加中年好聲音先至有機會。你40歲咩？係啊。我真係唔知喎，因為我嗰陣時係啱啱合格35歲參加嘅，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大家都係都係好細啊。都係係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咧，我唔認同呢個觀點嘅，因為我覺得首先第一啦，男歌手嘅造型上邊咧，同埋可以玩嘅呢個即係元素啦，其實係少過女仔好多嘅。即係你而家你叫我去扮個可愛，你揾個男仔扮可愛，除非你真係好奀啫。如果你唔奀嘅話，真係唔掂嘅喎。係啊，同埋我覺得女仔嘅首先造型上啦、歌曲上啦、舞台表演嘅方式啦，其實係多元化過男仔嘅。男仔淨係得個好，即係點講咧？通常就係型啊。因為就係酷啊，同埋唱冧歌啊，王子派。但係女仔咧係有好多唔同，可以 wow 啦，又可以可愛啦，又可以淑女啦。所以我覺得咧，其實更容易俾觀眾接受得到嘅。我係唔認同嘅。因為咧，我覺得而家嘅觀眾咧 open mind 咗好多啦。即係你頭先以上講嘅嘢咧，我覺得男歌手都係可以做到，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嘅米高咧，都有唱淑女咁，佢係可以表現咗一個好 wow 嘅淑女嘅。係啦，咁啊，但係你話嗰個更容易獲得喜愛咧，我覺得應該係咁講。嗰個喜愛睇下個準則係乜嘢。如果咧嗰個因為咧，我會覺得偏向大部分嘅時間咧，可能係比較一個或者睇下嗰個歌手嘅路線啦，但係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比較偏向歌手同埋嗰個觀眾嘅係一個異性相吸啊。異性相吸咧，咁所以咧，譬如可能男歌手咧，佢會比較多女性嘅粉絲啦，唔一定係100% 嘅，但係比較多啲。而咧我自己覺得咧，女性粉絲大部分嚟講咧係會熱情啲嘅。係啦，即係比起男仔，佢會容易啲去有嗰個好狂熱嘅感覺啊。咁所以咧，嗰個喜愛嘅程度、個感受會多啲，因為嗰個佢哋外放啲啊，即係佢哋勇於表達個喜愛多啲。係咯，即係我自己個睇法係咁。咁又唔知我哋嘅觀眾咧係點樣睇法咧？所以可以分享下你哋嘅意見俾我哋嘅喎。係啊，係咯，都有人話雨神都唱過妖女，都好 wild 啊！你都勁 wild 啊！即係希望可以俾大家睇到唔一樣嘅樣㗎嘛。咁啊，我哋而家睇一睇留言啦。咁啊，有冇好？但係喜愛男歌手、女歌迷係啦，就係咁咯。即係譬如有一啲要投票咧，就好踴躍，即係佢勇於表達自己嘅愛意啊。咁啊，雨神已經咧即刻攞咗個吉他出嚟，接受大家嘅點唱。
係啊，咁我哋而家睇下咧，大家想聽咩歌啦？係啦，咁啊有人都話啦，雨神你都可以好溫柔，又可以好苦嘅，絕對認同啦。想聽啊，真係有人想聽 Novara 喎！竟然你會唔會彈一個 acoustic version？好慘到我次次咧彈親我都好驚一樣嘢，就係有時唱翻自己歌，我真係好易唔記得歌詞嘅。唔記得歌詞係唔緊要，因為隻歌係你㗎嘛。啲打啲打嘅，呢個係一個新嘅 version。好啦，我哋嚟唱下 Novara 啦。好。呢副夜幕一直暗中接過，展露意象，盡植入你的希望，翻動用我，感覺陷落意識作動，星星在下，演動亂世的結局。而平人世界每面交往，還原人性的秘密渴望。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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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vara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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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vara， 馬格美孚能為他將吉他大宇宙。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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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vara Yeah 我好幸福啊，因為我就坐喺隔離嗰度聽。因為其實咧，我好少好近距離睇你哋嘅 live，即係頭先都有講過啦，傾偈。因為我哋係特登唔去睇你哋嘅 live，就係為咗想同觀眾一齊睇首播，有一個即係親身嘅第一身個反應。咁所以咧，我係真係好少咁近距離聽你唱 live。係啊，所以而家覺得非常之開心。 Thank you，多謝。咁啊，頭先有點好多唔同嘅歌啦，不如你揀，你有冇話特別想唱邊隻啦？有人點祝君好啦，有人點一生何求啦，有人點 Superwoman 啦。咁啊，同埋咧就小編就覺得你表現好好啦。咁而家咧准許咗你過關啦。我必須同大家講啊，嗰個過關唔係我話事㗎。係啦，即係我自己個世界咧，雨神想幾時講幾多嘢，宣傳任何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即係呢個世界就想即係令到個節目精彩啲、豐富啲，咁啊增添啲難度啦。咁啊，但係見到你神粉嘅咁熱情啊，所以咧你就任意宣傳你嘅演唱會啦。好啊好啊，咁12月31號咧就會喺呢個亞博啦，機場亞博啦，就會有我嘅 The Novara Ball 演唱會啦，跨年演唱會。咁嗰日咧係真係會好好玩嘅，同埋咧呢幾日咧其實我自己有啲即係比較投入啲去做自己編曲啦，因為我好想參與入邊每一個環節我都要參與到。咁近排咧就係做緊編曲，咁好快咧就會開始要排舞啊，要練 band 啊咁樣，所以好期待可以喺演唱會度同大家見面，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嚟睇啊！我自己都覺得咧，即係最吸引嘅地方，即係其實諗翻起一嚟翻呢個直播室，跟住你喺隔離，我就諗翻起我哋嗰陣時睇你比賽咧。其實我自己最喜歡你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你係一個好製作人啦，即係你永遠都會用一個再唔同啲嘅 perspective， 或者係好清楚知道乜嘢係最適合自己，或者加啲新嘅元素呈現俾觀眾。